哇，聰少呢鋪搞咩大龍鳳啊？呢鋪真係搞大龍鳳喎！而家我哋推出一個海陸空3拼128蚊，成為台任你水。今日嚟萬達附近曝光呢間店，事關128食海陸空3拼，喺清遠街我都係第一次見咁做生意嘅。你呢個有咩套路啊？冇透露嘅，你可以揀我而家手上呢個吊水鯇魚，或者你呢個雞甲魚，呢個乳鴿，反正呢度有4樣嘢，你可以揀3樣，都可以重複揀嘅。你做咁平係咪用嗰啲死雞死魚啊？肯定唔會啊！呢個我哋自己農場自己養嘅，全部都新鮮嘅。正宗清遠走地雞。湯底有4樣可以揀，我就揀咗你哋嘅摯愛巴戟道種，加入雞甲水魚一齊煲，呢個份量大到果命，幾乎滿晒出嚟，6個人都夠食啦。套餐仲包配菜、米飯、茶位，而且每個人都可以免費停車3個鐘，128食完拍拍籮柚就走，20種組合自由搭配，刷到視頻快啲叫阿媽冇煮飯啦！呢煲嘢食咗會唔會發發聲啊？呢個我唔知啊，反正床板買斷咯。天雷滚滚我好怕，偏偏我浑身要炸炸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